喺牛頭角嗰邊都有個聖人公媽廟喎。睇下先，聖人公媽簡介就係海豐縣保留鄉民1961年饑荒，請來聖人公媽保佑，一起渡船平安到達香港，就並供奉喺牛池灣。哦，係一啲喺海豐縣嘅本身嘅民間信仰，咁啊供奉喺船度，帶埋落嚟香港嗰啲咁嘅鄉民。呢座咁嘅嘢要行都辛苦啊！趁而家啱啱開台，斷線都冇所謂，搭 lift。呢個喜旺區而家51蚊，我新力最熱，新力係一路贏上嚟嘅馬啦，係嘛？冇贏過嚇，今季我上個季尾贏咗2場，今季全部都近。呢個喜旺區。有幾旺？早晨啊，早晨啊！定係斜路上咯。前面 lift 去上安達，向前行先，向前行先。向前行啊！我都唔記得咗邊條村打邊條村咯。係咯，頭先我都話，我都影上去話嗰度係咩安達寶達嗰啲咧，行到過嚟我又唔記得咗。安泰啊嘛，行咗去佐敦谷公園先啦，咁好嘈啊！好嘈啊！聾啦！
入村揾補給先啦。冇咁曬嗰陣時先去行公園。垃圾車。喺入面燒嘢食，有燒烤爐嘅咩？我唔記得有燒烤爐啊，冇啊，得啦。早晨啊，早晨啊，冇理由自己搭爐噶嘛。天樂樓呢度就係順天啊，咁即係。哦，人哋有牌嘅，人哋房署有牌嘅。逆天而行係嘛？